大家早晨啊！呢度係朝陽偶像係 Vtuber 一隻阿喬，嚟自松鼠世界，係一個自稱偶像係但一啲都唔偶像係嘅開心果。生日喺1月11日，年齡未知，興趣係瞓覺、唱歌同埋打機。fan 筆係聖誕樹，而大家係聖誕樹上面嘅小松鼠。口頭禪係好攰、好眼瞓，阿喬咩都唔知。平時下晝到深宵時段都會開台，主要玩遊戲多，雜談唱歌間唔中都會有啦，但係唔多啦。喂，等等先，你話咩話？你唔識我好似唔同咗樣，邊有啫？我只係矮咗少少咁啦。你問我點解啊？因為我想同咁多位小松鼠親近啲啦。絕對唔係因為松鼠世界魔力不足嘅。喂，咪住，你話我點解喺度自我介紹都唔剪精華？肯定係因為你主播我係一個世紀大懶蟲。喂，你個字幕個蟲字寫錯字啊！冇啊，阿喬係松鼠用呢個蟲冇問題。希望喺之後嘅直播都可以見到你啦，歡迎大家嚟揾阿喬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順順利利。阿喬係松鼠唔係漢堡包啊！